你冇我有阿哥有砍樹嘅。有冇煤啊？有冇煤啊？冇煤。即係嗰啲黑色嗰啲嘢啊？係啊。有啊，我裝入去啊。我哋如果有發現有煤嘅話，你冚一粒樹翻個樹木啊，之後咧再加好個煤咧，你即刻咧升火。我知啊，我上一次封到第咩啊？第咩級啊？我都已經6級啦，上次。係應該。到嚟升到啫，我殺一個狼先啦，因為我驚。唔驚啦，咪驚咯。我知道你唔驚啊。但係冇事。我知道你驚狼㗎，因為咧狼喺現實中嘅狼。我見到嗰個小朋友啊。等下你標個電話，個叮當。OK。叮當喺邊度啊？我睇咗佢。喺呢度叮當啦。我睇到，我都睇到，依家你出嚟搞。有啦，同我一齊過嚟教。嘢啊！點搞啫？佢有繃帶㗎，可以救人。哇！喂，你要問做咩啊？一次影咁，哇！等陣。教我呀！搞唔到咯。哇！佢冇攞我支繃帶我啊！都要射嚟射咯，我要打救你。頭先個你攞你條護住先啦，我分開呢啲怪獸先，好啦你。哇！我都要死啦。哇！我俾你。等下你攞我哋嘅繃帶救我哋啊！我救你無敵先面啊！係啊，你可以救我哋嘅。太多人喎咁樣，偷人哋。快啲！你攞阿妹嘅繃帶未？攞啦。之後救我阿妹先。好介有而家食咗啊！食啦，你最食啦，等下食咗。煮熟你哋啊！我煮熟你哋。教我哋啦！救阿妹先，救阿妹先。之後救。你想救我？嗱，重新再嚟一次，你死咗先。仲單再嚟一次。我重新再嚟一次，我出去先。我都好咗佢先。O K 啊。下次佬救個小朋友先，我螳螂。你阿嫲你入嚟啊，阿妹。信未啫你？入咗去啊，我阿妹未入去啊。係咯，你基佬啦。佢入咗去。一齊轉啦，一齊轉啦。一齊轉嚟轉去啦。點解你阿妹以為係做咩事喺度咧？入咗去啦，阿妹入咗去。哇！Come on 咩？我看佢。Come on！佢哋唔識我哋㗎，你有冇電話？佢俾我電話，佢俾佢嘅電話號碼，我先至加。有門咩？我有煤。有電話啦佢哋。佢呢度有煤。你阿嫲你俾我。你俾我。入去啦。我一粒樹。揾粒樹。呢度有啲狼。你擺入去啊！跟住我哋攞個樹殺佢。
我有台大腳啊！我有台大腳啊！阿哥，你要唔要台大腳啊？你攞。你2016年出世㗎？你2016啊？係啊。我2015喎，我高過我大過你喎。係啊。我大過。但我咁矮，阿哥，嗰度仲有一個台大腳啊！邊個要台大腳？你攞。我已經有咗兩個呀。有人揀尖東嘛？阿哥揾到地方啦！我揾到嗰個教小朋友嘅嗰度啊！而家冇教書。喺邊？我望咩？